4年級嘅同學，今日咧我哋會為大家咧預習一下同分母嘅份數減法喎。其實咧，相對嚟講咧，比加法咧會難度高少少啦。不過咧，其實咧概念上咧都會好容易咧讓你明白嘅喎。今日嘅預習目標係讓大家懂得計算整數減真份數。我哋先溫習一下，其實真份數減真份數咧，相對都會易。喺課堂上邊，你哋都學習過，例如以下嘅圖像，5%，即係將整體等分成8等份，其中你取去5等份啦。咁我哋想當中咧拎走其中嘅2等份喎，咁點樣處理呢？即係5%減2%啦。原來同分母嘅份數減法，只需要分母不變，分子同之間相減就可以㗎啦。5減2，咁即係3%啦。咁我哋一齊讀一下，同分母份數相減，分母係唔會變嘅，只需要將分子之間相減就可以㗎啦。相對比較簡單喎。再做一次練習啊！我相信大家心算都可以嘅。8%減5%等於3%。呢一個真份數相對咧就比較複雜一啲啦。我哋一齊睇下，155減135，分母不變，分子相減，55減35係幾多咧？大家心算都唔錯，就相等於120%啦。咦？呢個係咪最後嘅答案呢？似乎唔係喎，我哋仲需要咧留意一下，係唔係弱智最簡份數啊？咦？我哋知道只需要除20，20除20係2啦，100除20係10啦，跟住我哋再弱簡，最簡份數就係1/5啦。好啦，思考題，咁一個整體點樣拎走其中嘅一部分呢？我哋就係今日嘗試一下點樣去理解一下。例如一個整體減1/4，我哋會點計算嘅呢？咦，本來係一個完整嘅蛋糕喎，點樣拎走其中嘅1/4啊？好簡單啫，我哋只需要將整體等分成幾多等份呢？冇錯啦，首先我哋都要將一個完整嘅蛋糕等分成4等份先。咁我哋平均分成4等份，其實分母係取決於觀察啲乜嘢嘅呢？係喎，其實就係減數入邊嘅分母，即係1/4入邊嘅4啦。分母係4喎，咁我哋就知道即係將個整體等分成4等份啦。於是我哋就會寫成4/4減1/4啦。咦？見到真份數減真份數，我哋都係已有知識嚟嘅喎，所以我哋好簡單就會知道相等於4/3啦。咁留意一下個整體1，我哋需要將佢轉化成4/4，咁先至可以進行減法嘅喎。於是最後就會等於3/4。好啦，其實我哋就會發現一個整體，我哋要相減一啲真份數嘅時候，可能有陣時會變成4/4啦，又或者我哋可以變成8%啦，又或者可以變成12等份入邊嘅12，即係12/12啦。咁整體1其實有好多個變化嘅喎。咁究竟我哋要視乎啲乜嘢情況下去進行等分一啲等份化成假份數呢？原來係取決於我哋需要相減
嗰個份數入邊嘅分母要設幾多等份啦。舉個例，一個整體我需要拎走1%喎，咁我哋首先都要將個蛋糕切成幾多等份呢？睇下，係喎，分母係8，即係我哋首先都要將個蛋糕等分成8等份，咁先至可以俾人哋拎走1%㗎。係喎，於是我哋首先進行一個動作，將整體1等分成8等份，其中我哋呈現返8等份喺度先，咁即係8%啦。於是再複製減1%落嚟，咁呢個亦都係相對好容易啦。8%減1%就係7%啦，繼而相減，咁我哋就可以計算到答案㗎咯喎。咁即係話，我哋當見到整數減真份數嘅時候，就要將整體1化為同份數相同嘅分母嘅假份數，就好似呢個例子一樣啦。我哋要觀察一下減幾多分母入邊係幾多等份，我哋就會進行以下嘅轉化㗎喎。好啦，試多次啊！1減7/10，我哋要將個整體等分成幾多等份呢？即係化成幾多分之幾呢？係喎，分母係10，即係化成10/10先，將個蛋糕切10等份。10/10減10/10，亦都係好容易啦，心算啦，亦都知道係10/10。好，睇下呢一條啊，睇起上嚟好似深少少，不過呢，只係再減多一次嘅啫。不如睇下1減15/5減15/7。見到整數喎，我哋將整體1可以化成幾多等份呢？觀察下隔離兩個將會相減嘅份數嘅分母。咦，15等份我知啦，即係將整體1化成15/15先，將個完整嘅蛋糕等分咗佢先，於是再減15/5，再減15/7啦。雖然看似相對比較複雜，但係我哋相同道理，分母不變，分子相減。咁15減5係10，再減7。即係15/3嘅喎，我哋知道相對都會比較容易。咦？但係記住，我哋再要測試一下，當中有冇最簡份數，會唔會可以約份嘅？係喎，3同埋15，我哋可以同時除以3，最後最簡份數就係1/5啦。好，以下呢，我哋呢喺預習工作紙上邊呢，有一個動手操作嘅活動，想你哋呢感受一下喎。而家呢，正方形手工紙就有3張，而且係完整嘅，需要大家剪去1/4張。咁仲餘下手工紙幾多張呢？我哋點樣表達好呢？如果用算式表示，即係3減1/4啦。咁大家可以思考幾個問題：點樣先至能夠剪走1/4張紙呢？係喎。而且點樣用份數表示平均分咗4等份嘅紙張呢？冇錯啦，剛才我哋都經歷過1減1/8嘅操作啦。咁其實我哋只需要將其中一張紙等分成4等份，咁即係4/4啦。咁但係剩返又點樣用整數表示完整嗰2張紙呢？冇錯啦。其實即係加返2啫，即係2又4/4啦。咁個過程入邊，我哋需要去將其中一張紙等分成4等份，所以我哋寫成2又4/4啦。繼而再減1/4。好啦，究竟剩返幾多？就需要大家利用呢老師派俾你嗰3張手工紙，你哋返去試下，究竟當中剪走1/4係點㗎咯喎？究竟點樣表達餘下嘅手工紙係幾多張呢？大家試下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哋就歸納到原來呢整數減真份數要有一個小錦囊可以送俾大家㗎。
我哋只需要將整數退一，即係抽取其中嘅一個整體，去化為同分子分母相同嘅假分數，然後先相減。我哋一齊練習一下。舉個例，第一條3減1/5，我哋抽其中一張，愛嚟做等份，所以我哋3減1，剩翻2張完整嘅。咦，睇下先，隔離係將要抽1/5喎，即係我哋要等翻成5等份啦。咁即係我哋化成將其中一張紙化成5/5啦。咁喺步驟上面嘅顯示就係2由5/5再減1/5。咁心算一下，你哋就知道個答案㗎咯喎。不過我哋而家着重喺步驟練習一下點樣整數退一先，好冇？B 6減1/8，如果喺步驟上又係喎，整數退一，6減1即係5啦。我哋寫低5先。繼而再觀察下隔離，我哋原來要拎走1/8，即係我哋要將其中一個整體等分成8等份啊。咁即係寫成8%，咁即係5又8%啦。繼而再慢慢減1%，係喎，我都慢慢開始明白啦。再試下 C 條啊，你試下寫啊。9減1/6，我哋將整數退一，即係乜嘢呢？跟住又要等分幾多等份呢？寫成同分子分母相同嘅假分數。我相信大家心目中都有個答案啦，係唔係即係9抽走1，剩翻8張完整嘅紙啦？1/6，觀察下分母係6喎，咁即係化成6/6，即係8又6/6，將會再減1/6啦。跟住慢慢心算，你就會知道相等於7又5/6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嗱咁啦，我哋着重喺步驟入邊點樣整數退一先。繼而喺課堂上邊，老師就會同你再繼續深入討論噶咯喎。愚公入邊呢都有練一練，可以俾大家嘗試下整數退一呢一個嘅轉化噶喎。而且將真分數部分，我哋試下識唔識，然後再相減啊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